好啦，欣賞過呢兩首嘅歌曲之後呢，繼續翻嚟戲曲天地啊！梨園一族裏面呢，除咗有我哋兩位主持啦，歐奕豪、林偉霆之外呢，咁啊繼續呢同我哋四位嘅嘉賓傾偈啦。咁啊喺我哋聽歌之前呢，就同呢一個查督撐兒童粵劇協會嘅老師馬老師馬晚霞呢傾緊偈嘅噃。咁我知佢呢，除咗有以往咁多個創作之外呢，今次呢又會有一個新作呢帶俾大家。咁啊，計以前譬如月亮姐姐睡荷香啦，灶王爺爺啦。咁啊，甚至可能我哋聽眾或者啲觀眾都有睇過嘅，點解大風上啦嚇？咁啊，今次咧又有一啲新嘅創作。其實每一次嘅創作嘅靈感嚟自邊度咧嚇？嚟自小朋友。嚟自小朋友嘅乜嘢咧？呢次咧叫落難三眼小神仙。係其實嚟自小朋友而家嘅學校生活，就係講翻啲小朋友其實套咗而家嘅現代課堂咧，喺一個古代嘅一個背景嘅當中。咁啊，講啲小朋友讀書咧。是是但但啦，求求其其啊！我成日問小朋友：喂，你做咗功課就交啊，定係做好功課先交㗎？咁通常啞咗㗎啦，咁就係做咗就交㗎啦嘛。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呢每一劇我哋都有個信息想俾翻小朋友嘅。呢一個劇嘅信息咧就係只差一點點。會唔會係好多時你同小朋友見面接觸好多，於是你就了解下佢哋學校嘅生活，從而去知道原來佢哋而家啲小朋友啊青少年都有呢個毛病。係啊，其實我就好中意同細路仔啊或者啲中學生傾偈嘅，咁當中譬如呢個劇裏邊呢，其實有啲痕跡呢係見到佢哋喺度嘅，或者甚至有一啲片段呢係佢哋提供嘅。咁所以就寫咗呢一個落難三眼小神仙。嗱，從嗰個單張入邊呢，其實我同你傾偈之前呢，我都有細心去睇過，咁就叫做年青人製作的兒童粵劇。你話叫做年青人參與嘅兒童粵劇，我好明白啦。咁但係點解會叫年青人製作嘅呢？我哋而家我諗我哋調翻轉頭就係多謝啲小朋友俾到啲鼓勵我哋。原來第一次我哋揾13歲嘅丁慧儀去做舞台監督嗰陣時候呢，我哋真係我哋自己都好緊張，去搞冧個舞台㗎咁。原來佢話俾我聽唔會冧嘅，係好穩陣嘅。某個程度上呢，佢哋肯擺心機，肯擺個責任落去呢，可能好過大人。好信得過嘅。係啦，咁所以佢俾咗呢個信息我哋之後呢，跟住呢，我哋而家近幾年嘅結業同學呢，我哋都盡量鼓勵佢翻嚟舞台度幫手。咁而家呢一個舞台當然唔可以係全部年青人製作啦，啲佈景佢未搞得掂嘅，燈光未搞得掂嘅。咁但係佢哋可以嘅位呢，就係舞台監督啦、助理舞台監督啦、舞台助理啦，同埋音響嘅統籌，全部都係10幾歲嘅小朋友。會唔會其實呢，你都好想有朝一日呢，由頭到尾所有班底都係你自己教出嚟嘅學生，咁就唔需要不假外求啊，唔需要喺外邊請人翻嚟幫手或者請人翻嚟設計呢？我嘅重點就唔係一定係查督撐嘅結業同學，總之係有後生仔就可以。我哋啱啱有一個演出呢，就係5間小學聯校匯演嚟嘅，就另外呢，就揾咗2間中學，總共40幾個中學生，就全部做晒主要嘅幕後工作。咁所以其實呢，我係希望鼓勵到啲年青人呢，多啲唔同嘅嘗試。咁講到嘗試呢，不如同啲小朋友傾下偈先。啱啱咧，老師都有特別提到咧阿丁慧儀啦，咁你就由幕前走到幕後啦。咁喺今次咧，其實你嘅擔當嘅工作係乜嘢咧？我今次做舞台監督。嗱，你知唔知舞台監督要做咩噶？知嘅，咁即係之前做過幾次啦，咁就大約就係要俾啲指示，即係指示去俾啲工作人員啦，即係例如燈光啊、音響啊咁樣嗰啲。咁其實仲有就係要管理好呢個後台，即係要知道啲演員係幾時出場啦，同埋知道啲道具應該係點樣擺，之後先至要開場。哇！你咁樣都好多嘢，好多內容話咗俾我哋聽，好多要做喎，唔係咁容易嘅喎。其實係真係好多嘢要兼顧㗎。會唔會係一個戲入邊呢，得你一位係舞台監督啊？定係仲有好多人幫你手嘅？會有好多人幫我手㗎，即係一個舞台監督呢，個助理舞台監督，同埋有啲舞台助理，咁佢會即係譬如話，我揾唔到呢個演員喎，咁我唔會自己真係四圍走去揾㗎嘛，因為我要俾即係要管理好個舞台㗎嘛，咁就會揾啲舞台助理去幫手揾其他演員翻嚟咯。係，即係總之你都要做一個發揮嘅功能，就係要
管理啦，或者係領導咧，應該更加適合就領導一班年青人一齊去好好地去演呢個戲。咁但係你哋就唔係做戲，而係咧協助呢個戲能夠順利咁演出。嗱，唔單止咧有14歲嘅舞台監督啦，仲有咧17歲嘅音響統籌啊，馬萬霞。係啊係啊，係。因為我哋嘅現場嘅音樂咧，我哋就因為資源嘅問題啦，同埋小朋友嘅適應嘅問題，咁我哋有音樂上面唔可以太多變化，即係譬如起個滾花個鑼鼓唔同咗嘅話咧，我驚佢哋唔係好適應，所以我哋主要咧係錄音嘅旋律音樂加埋現場嘅羅剎，咁所以我哋需要一位音響嘅統籌咧，就幫我去撳翻嗰啲音樂嘅片段出嚟。係嚇，咁呢個係個位要好準啦，同埋全場要非常專心，冇得錯嘅。咁呢個位我好老實，呢個位我仲驚過做舞台監督嗰個，因為佢錯咗咧，得一個人控制嘅啫，錯咗就成個你俾 Q 一定要準啊嘛，冧晒啦，啞咗噶啦。咁但係又係啦，惠意做過呢個位，今次我哋有另外一個17歲嘅姐姐噶啦，叫做就幫我哋負責呢個位，好訓練呢個同學好專心，好認真去處理呢個工作。嗱，馬老師啊，講到呢一個咧成功嘅製作咧，除咗淨係講話頭先好似舞台監督啊，或者係其他舞台嘅幕後啦嘅工作人員要大家協力齊心之外咧，其實一個劇本一劇之本都好緊要嘅噃。咁我見到單張上面咧就話有一個13歲及以下嘅編劇小組喎，係啊，係咪啊？佢哋係幾多歲嘅學生，或者係由幾多人組成咧？其實我哋鼓勵係而家嘅小演員啦，同埋結業嘅同學一齊參與嘅。咁啊睇佢哋自己嘅時間，因為我哋通常咧就星期六傍晚我哋上堂，就晏晝大家坐埋一齊去傾。咁好老實講咧，呢個係一個純粹鼓勵式嘅一個訓練計劃啦。就希望小朋友多啲好勇敢地去講出自己嘅意見、自己嘅諗法，天馬行空就隨意講。因為通常呢一樣咧喺學校裏邊未必可以充分發揮。係咯，但係隨意講好多時就變咗雜亂無章、毫無頭緒，就咩都講得出㗎。呢個係第一步。呢個仲有咪又係落翻喺阿馬萬霞身上咯。咁另外有個同學咧，佢就好認真地，我哋完咗之後咧，就有一個嗰個同學應該今年13歲啦。咁咧佢就係幫我哋寫低晒嗰日我哋傾過啲乜嘢，然後幫我哋寫個分場出嚟。咁好老實講，其實當日我哋大家做嘅呢啲咁嘅分場啊，嗰天馬行空嗰啲咧，冇出現到喺呢一個劇本嗰度。其實基本上係全身再從頭嚟過。咁但係我好享受呢一個同啲後生仔女一齊去傾一啲嘢，其實係有一啲可能蛛絲馬跡嘅片段啊，間中佢講咗一兩句嘢，咦，原來年青人而家咁樣講嘢嘅噃，咁樣就可能俾咗啲靈感我去做呢一個創作。嗱，睇呢個戲個名咧就叫做《落難三眼小神仙》咧。咁啊，頭先喺我哋休息嘅期間呢，我就同阿馬萬霞傾啦，我話三眼小神仙，我就即刻諗起二郎神，係咪同二郎神有關㗎？二郎神就冇乜關係，同二郎神門下嘅一個小神仙有關係。不過佢都係三眼嘅。係啦，咁我哋何子瑩有一段八腔中版咧，就話我是三眼小神仙。你記唔記得點唱啊？記得。可唔可以唱兩句俾我哋聽下先？好啊。開始起羅叉俾你。好啊。格格的的的格叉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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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叉的的叉格。我是三眼小神仙。其實而家唔係啦，我再從頭唱歌。唔該，再起羅叉。格格的的的格叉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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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叉的的叉格。我是三眼真神仙。隸屬陽間天門，聽命於二郎神。三眼神力大，天庭生活本逍遙，但有心言法令，不許神仙言行。偏壞定其考核神仙狀態先。跨越律例，亦要兩區界。考先規，我問題不大，讓陳日執事，我腦袋拉埋。我神仙執照，常有3月期。下次考試不成，我就永生遊離下界。
啊！好嘢！但呢一個咧係家嘅一個臨場，我哋突然之間加現嗱，我哋心機旁邊聽眾咧即係要留意，我哋咧啱啱播咗2段嘅粵曲咧，咁都係我哋播放出嚟嘅，就啱啱預先同嫲嫲傾好啊，我哋播啲咩歌曲嚇，但係呢一段嘅。幫往啊把腔係嘛，把腔中版咧係我哋臨時咧加演嘅，絕對毫無排演，好叻嚇，由一位咧嚇6歲嘅小朋友何子瑩，咁當然啦，佢哋嘅師姐咧嚇過往都係咁樣訓練出嚟嘅啦，不過我哋啱啱咧就俾阿子瑩咧試咗唱，子瑩唱得好好啊，學咗2年啫喎，有咁嘅成績，老師開唔開心啊？老師梗係開心啦，老師梗係開心添啦，係啦，喂，記曲詞難唔難啊？子瑩難啊，咁但係你又記得咁咧？唔識字啊，因為點解啊？佢幼稚園，我哋彩排嗰陣時係暑假，仲係幼稚園高班。哦，暑假之後而家啱啱1年班開始咗1個月，未夠。咁佢係唔識歌詞，唔識睇歌詞。老師同埋媽咪係咪嘥咗好多時間同你講下啲曲啊，同你念書咁樣念啊？都係嘅，同埋真係好多謝啦，啲哥哥姐姐係嘅善瑩啊，咁佢哋咧一得閒咧就去埋佢屋企啊，未輪到佢哋排嗰陣時就同佢一齊睇劇本啊，解釋曲詞啊咁樣，咁都係我好中意呢個精神咯。係啦，咁啊啱啱提到啦，善瑩其實你都同佢哋好熟啦，可唔可以能夠大約咧話到俾我聽咧？其實呢個古仔咧想講啲乜嘢，同埋大約係講咩㗎？呢個古仔咧係講關於一個3萬小神仙咧，佢考試唔合格啦。天庭考試啊，天庭都要考試。係去考啲人間嘅凡塵俗事同埋天庭嘅規例啊嗰啲，但係天庭嘅規例其實佢好叻嘅，不過人間嗰啲咧佢一竅不通啦。咁之後唔合格就俾二郎神喺天上面掉咗去凡間。咁咧掉凡間嗰時候咧，佢識咗4個凡間嘅小朋友，係甲乙丙丁，一個叫小甲、小乙、小丙、小丙、小丁咁樣，我係做小乙。咁咧子瑩咧就係小神仙啦，小神仙咧就聽阿小甲咧教咗佢好多嗰啲習武之道啊，凡間嗰啲事啦，之後就幫助佢。點知咧就水災嘅時候咧，佢幫下幫佢一半啦，仲有一半未幫嘅，咁就走去救災啦。咁之後咧，佢哋咧都好擔心小神仙過唔過到關啦。所以咧，第6幕嗰時候咧，佢哋咧不停咁講話小神仙過唔過到關啊。點知咧小神仙咧係過到關嘅。最後就過到關。嗱，咁啊，其實你啱啱但係同我哋講咗呢個古仔咧，咁一定好有意義。我哋成日都話戲劇一定有咁嘅作用。阿慧儀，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個古仔背後最想交代啲乜嘢咧？咁其實呢個故事咧就係想帶出一個信息，就係只差一點點。咁我哋而家嘅學生，即係現代學生啦。咁其實佢哋啲嘢都係做完，但係佢係未做好，即係好似功課咁，做完晒功課，但係佢未做好啲功課就交咗俾老師啦。咁其實帶出只差一點點呢個信息咧，就其實呢套劇入邊咧有個片段咧就係話佢哋要防即係佢哋會有水災嚟啊嘛。咁咧佢哋要織沙包，咁有啲人咧就爭2針又未織晒。咁咧就搞到咧流晒啲沙，流沙，跟住咧就即係防洪就唔成功啦。即係所以咧做嘢就唔好話是是但但求求其其啊嚇，一定要做得好。我又有個問題我想問喎，呢個戲咧即係阿子瑩咧就做呢個小神仙，即係做主角噶咯喎。咁如果一個6歲嘅小朋友去擔一個主角，阿老師會唔會好辛苦啊？佢辛苦定我哋辛苦啊？你講。一問阿子瑩先咁就，子瑩你覺得擔呢個戲辛唔辛苦啊？唔辛苦。點解啊？要記好多曲喎，要記好多動作同埋出入場口嘅界口噶噃。因為好易嘅。因為好易記。其實咧，如果作為個舞台嘅嗰種負責人嚟講咧，佢細路仔嗰位係我哋最唔擔心嘅，因為佢入晒去之後咧，佢係最準確地拎翻出嚟，好似播帶咁。甚至咧，我一路去試佢哋嘅位，因為我離開佢哋嘅年齡太遠啦。咁我哋試下個位，最初咧，因為阿子瑩咧，佢有一句嘅台詞咧，就係二郎神考佢，所謂習武之道係乜嘢啊？咁樣，佢話我習武乜都識啦，凡間都學晒啦。我哋原本劇本咧就寫18般武藝嘅，淨係刀槍劍戟嘅啫。跟住發覺，咦，咁樣我哋好配合唔到好多嘅一個身段做手喎，咁樣。子瑩去晒18般武藝18粒得唔得啊？咁樣。
咁佢話得，佢係一晚之內咧，第二日翻嚟彩排已經噏晒18般武藝出嚟。係啲乜嘢？係啦，就已經即係證明佢記憶性好好。係啊，同埋肯做就一定係得。細路仔中意就做到，所以引導咗佢哋喜歡啦，喜歡之後佢就會中意，就會投入。係啊，好難噶。嗱，咁今次咧呢個年青人製作嘅兒童粵劇就叫做《落難三眼小神仙》，最後都冇事嘅，平安過到啦，考試亦都通過咗啦吓，咁樣。咁喺10月份會公演嘅，能唔能夠咧同我哋講下呢個演出日期？不如我哋請阿善瑩同我哋講下演出嘅日期先。嗰個演出嘅日期呢，就喺2011年10月15號，係星期六，晚上7點半。咁啊呢個係星期六嘅夜場。咁另外呢，就請阿慧意啦，同我哋講下，係咪仲有個日場啊？就係2011年嘅10月16號，就星期日嘅下晝2點半。咁啊演出地點喺邊度啊？慧意？上環文娛中心劇院。子瑩啊，今次仲有幾多個小朋友同你一齊演出啊？台前幕後。哇！你估下有幾多？你估下？知唔知有幾多？超過1萬。哇！超過1萬，好，大概50個到啦。我都希望咧，你有朝一日嘅演出由製作啊，全部超過1萬人，我都好期待有呢個演出啦吓。嗱，最後啦，可唔可以同我哋都分享下阿馬麻霞你自己有啲咩心願，又或者你自己對佢哋嘅期望係點呢？我嘅期望係每一個細路仔都開開心心咁成長，同埋係有質素地成長，係有質素，而係通過粵劇作為一個好全面嘅工具。希望能夠將即係戲劇教育，將粵劇融入喺當中，並且咧係主題方面唔係淨係男女嘅愛情故事，唔係淨係帝王將相，好多時都係同佢哋人生、佢哋嘅工作、佢哋嘅學習等等都係有關嘅。同埋都希望佢哋通過佢哋嘅演出咧，令到多啲後生仔女中意粵劇。好，咁啊，成李貴賢亦都希望能夠做到。今日咧再一次多謝我哋幾位嘉賓，多謝馬麻霞，多謝晒3位小朋友，演出成功，拜拜。